歡迎翻嚟六九生活日常，我係六九。話說今日咧就係我最後一日喺呢間 One Fukuoka 住嘅最後一日啦，所以咧一早咧就落去買早餐食，然之後就要執篋趕住 check out 啦。一帶咗落嚟，跟住去快餐店便利店買啲嘢食。然之後梗係要坐出去個露台啦，因為真係好唔捨得呢個天神區嘅美景啊！再拎咗一個 lounge 嘅咖啡嚟飲，哇！即刻醒神晒。今日要 check out 啦，好唔捨得啊！早餐就買咗個飯團同埋炒麵麵包。食早餐啊，我就買咗最中意嘅炒麵麵包同埋呢一個三文魚壽司。咁啊，食少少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首先呢個三文魚壽司咧就係要咁樣掹開一半咧，咁你就可以打開佢。幾多三文魚？食俾大家睇下嚇。我次次嚟日本都會買呢個啊，因為我對三文魚有個特別癖好。去日本啲食，我唔知點解好中意食炒麵包。我好中意佢哋鹹鹹酸酸嗰個味咯。不過澱粉加澱粉咧，肥死人。嚟啊！你最中意陣味。試下佢呢個酒店嘅自己品牌嘅呢一個啤酒，睇下好唔好飲。不過係即係 fruity 嚟嘅，即係佢唔係苦嗰隻啤酒嚟，係幾好飲。呢間酒店真係太正啦，真係好唔捨得啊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可以睇翻上幾集嘅開箱。呢間 One Fukuoka 酒店要走啦，拎住我哋嘅機望住個庭園景，再來一次之後呢，我哋就即刻去翻我哋嘅停車場，攞翻上次嗰架車，出發去下個地方啦。出發！大家估唔估到我哋今日第一個目的地要去邊度啊？就係太宰府啦。呢個係嚟福岡必去嘅近郊景點啊！幾經辛苦咧，終於嚟到太宰府啦。因為頭先 highway 嗰度撞車咧，我哋要兜個大圈啊，跟住咧全部停車場都 full，揾咗好耐位啊！而家好肚餓，要食嘢先。呢個呢，就係太宰府最出名嘅 Starbucks 啊，梗係要打個卡啦。然之後咧就即刻揾嘢食，嚟到呢個方方亭呢一度，雖然要排隊啊，但係都好肚餓。入到去呢，雖然鋪頭細，但係好彩呢，佢俾咗呢個 corner 位俾我，咁啊坐得舒服又容易拍片，梗係要啤啤佢先啦。Cheers！ 幾多個有滋味嘅牛肉烏冬同埋天婦羅蕎麥麵，仲有呢個牛面夾嘅串燒啊！試下呢個烏冬先，食落口呢係 OK 嘅，不過有啲酸酸地呢，我就麻麻地。反而個蕎麥麵呢，就真係好味嘅，天婦羅呢，食落口索索聲係真係脆㗎。個牛肉比想象中呢，哇又腍又好味。食完之後就喺周圍行下啦，呢度就係太宰府站。如果你唔係揸車嘅話呢，坐 JR 嚟到都好方便。而喺天滿宮前面呢，都有條商店街可以慢慢行。其實呢2年前我已經嚟過噶啦，嗰陣時仲着住和服，周圍打卡，係咪好有 feel 呢？我記得嗰陣時12月頭嚟呢，仍然見到紅葉，真係非常幸運啊！所以嗰陣時呢，周圍影咗好多靚相。眨下呢，已經係2年前啦。你睇下喺同一道門，2年後嘅我，哇！時光飛逝，翻到嚟啦，懷緬完畢啦，繼續行。要排咁長去影相 ，OK， 你排埋我嗰份。排隊呢啲嘢真係唔啱我啊，所以咧我都繼續向前行。經過呢條橋，哇！見到呢個湖水，好有 feel 啊！不過之前紅葉就一定靚好多噶啦。哇！仲俾我見到2隻金毛啊，搞到好掛住屋企嘅春卷同埋 LEGO。做外國嘅狗狗真係好開心同埋幸福啊！可以周圍去，然之後仲俾我見到2隻 Poodle 添啊！即刻諗起屋企嘅 Milo。係時候入去呢個天滿宮入邊睇入邊有咩睇啦。我嗰日嚟呢都算唔係太多人，所以都好好彩。然之後就想買啲御守俾我啲狗狗，最平都要1000蚊起跳，其實都唔平噶。不過能夠祝福佢哋呢，就乜都抵晒。每年嚟到日本都會買一個新嘅俾佢哋。喺度逗留多咗一陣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出去下一個目的地啦，就係今集嘅最大主角，個名呢，就係叫做伊一市。因為呢度係有一個溫泉旅館噶。佢咧就叫做大丸別莊，揸車大約25分鐘之後咧就到啦。仲有一個好大嘅停車場，如果你有揸車嚟就啱晒啦，可以泊架車喺度。時間啱啱好，下晝3點係可以 check in 啊。呢度咧就係佢個櫃台，然之後帶咗我哋嚟呢個大廳嗰度喺度等 check in，因為嗰日咧都幾多客人嘅。跟住咧仲會有一個 welcome drink， 咁我梗係會揀我最中意嘅 sparkling wine 啊 ！Cheers， 簡直係特級嘅享受啊！等咗大約15分鐘，終於成功 check in， 職員就帶我哋上房睇下啦。好啦，我哋間房究竟係點樣嘅咧？咁咧入到嚟咧，就當然係有個玄關嘅位置，跟住咧
就可以即係除鞋啊嗰啲啦。咁跟住一轉過嚟呢邊就係廁所。咁咧佢就好得意嘅，有個男性嘅尿兜，同埋入邊有個廁所都係智能馬桶嚟㗎啦。日本好嚟到呢度有個洗手盆。哎呀 ，sorry 大力得滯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經過好長嘅走廊咧，我哋就會見到西式嘅廳，咁就有啲凳嘅，有張大台。然之後呢度個窗，冇風景嘅，咁啊走過嚟呢度，類似露台仔咁嘅嘢咧，咁就出邊開唔開到㗎？開唔開到㗎？原來呢度解鎖，咁就開到㗎啦。咁就可以有啲自然風啦，咁出邊就係都係有多樹啊，咁樣嘅嘢嘅。好，閂翻佢先，因為大風。然之後呢度有個暖水壺，有個雪櫃，咦，乜都冇嘅。好啦，唯有自己買啦。咁咧，再過嚟呢度就有個浴室，咁樣沖涼嘅。咁啊呢度就有個洗手盆咁嘅嘢啦，風筒，然之後咧就有個私人風呂喺入邊嘅，咁就應該冇人睇到啩，係啦，咁就裝啲水，咁我可以喺間房度浸下啦，係，咁再過翻嚟咧，浴室嘅出邊就係一個和式嘅廳，咁你就見到都係有張日式嘅台同埋有啲榻榻米。咁有個電視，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都夠睇啦。咁再望嚟呢邊咧就係睡房啦。咁就有榻榻米嘅瞓覺啦。大家放心，入邊嗰條咧係短褲嚟嘅。然之後衣櫃入邊咧就有啲浴袍俾你換，咁就愛嚟浸溫泉。下面有個夾萬。大家知道浴衣有好多層嘅嗬，第一層、第二層拆埋呢條腰帶，第三層梗係唔拆俾你睇啦。咁呢啲應該都係多啲棉被嗰啲咁嘅嘢啦，係咯。咁啊，唔係我哋用嘅叮當瞓入邊咯。唔好意思，係哆啦 A 夢。咁咧望翻過嚟，其實間房真係好大。咁如果你住呢個二日市，因為唔出名噶嘛，咁所以就平平地就有咁大間房咯。你去翻嗰啲咩別府啊嗰啲咧，咁就一定貴啲噶啦。咁咧一個簡單嘅 room tour 就完咗啦，耶！呢度就有啲 amenities 啦，另外就有呢一個嘅 amenity set 啦。另外呢個都好靚喎，有佢個名同埋 logo 嘅，應該係仙貝咁嘅嘢啦。同埋有個和果子，我就未打開，晏啲先啊。搞咗大半日，望住呢個景 relax 下都幾舒服。然之後梗係要入去浴室浸一浸浴，整咗一大缸水，哇！又凍又熱，真係冰火兩重啊！因為呢個天氣其實都有即係10度以下，仲有阿姨陪我一齊浸添。我哋冇食旅館嘅定食啊，走咗出去，因為知道有間好食嘅燒肉。我而家行緊去一間燒肉，2年前食過咧，好好食噶。咁希望可以保持水準啦。好緊張，就去食嘢啦。喺當期嘅對面。我真係非常聰明啊！嚟之前呢，上晒網訂晒位啊，竟然嚟到呢個咁偏僻嘅二日市呢，夜晚都冇位啊！跟住呢，就用呢個 iPad 點菜，大家唔使驚唔識日文，即刻叫杯 lemon sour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啲嘢食嚟到啦，呢度都係炭火爐啊，所以燒起上嚟特別好味。呢個牛舌呢係爆葱啊，大家見面到塞滿晒入去。而喺日本食燒肉點可以唔叫呢個特級和牛呢？總共叫咗2款嘅牛。然之後再叫咗一個生菜，你睇下哇，啲顏色已經 feel 到佢係幾咁新鮮啊！急不及待要即刻咧燒興個爐，將啲牛放上去。只要唱完阿怡嘅1加1等於阿怡嘅 chorus 之後呢，嚿牛就搞掂啦！你睇下哇，啲油脂分佈幾咁正，哇，好好味啊！入口即溶。另外呢個超大塊嘅極級和牛呢，都係燒一燒佢，反一反面，大約5成熟呢，就已經可以擺入口噶啦。你睇下哇，係咪好吸引呢？放落口真係入口即溶啊！燒埋個牛舌包之後呢，我哋就走啦。食到咁飽，梗係要周圍行下散下步消化下先得啦。食完晚飯呢，行我落嚟我最中意嘅呢間鋪頭 Second Street 啊！我而家身上着緊嘅呢一件呢 North Face 呢，都係呢一度買嘅咋。係啊，希望今日我可以再揾到第2件嘅 North Face。
藍色招牌嘅 Second Street 咧就唔止有衫買嘅，連其他家品啊、玩具啊乜都有，包羅萬有。咁但係咧我就 focus 就係想揾我嘅羽絨。咁啊上咗嚟2樓咧就睇下啲衫。好失望啊，冇啊，有嘅不過唔啱我咯，個款太長啦，同埋唔係我中意嘅，唔係呢一款，所以可能嚟緊幾日再揾多幾間 Second Street 啦。好啊，好攰啊！唔知點解去到日本呢個胃呢係會變咗有10個噶，食極都唔飽，即刻去 7 買啲宵夜。試下呢個八爪魚，海螺嘅，仲有魷魚啊，切到好似麵咁樣啊，哇，一啲都唔韌啊，係完全一咬斷，我以為係會好韌啊，跟住就有呢個嘅蟹柳，好味。食完之後就要即刻攪攪豬啦，做頭。一早起身梗係都要浸多一次浴啦，唔好嘥啊嘛，俾咗錢嘅喂。大家去九州旅行呢，通常浸溫泉就係去嗰啲咩別府啊嗰啲，好少聽過呢個咩2日市啊，所以咧我都好推介大家嚟，因為咧價錢又唔貴，仲有私人風呂，同埋佢都有個大浴場噶。不過我唔可以影相噶嘛，所以咧唯有網上揾一啲片段俾大家睇。講真，佢就冇嗰啲旅遊點咁多花神，但係勝在咧有個咁大嘅浴池俾你慢慢 relax。check out 之後咧攞翻架車，又開始第2日嘅旅程啦。哇，好多車喎！我 miss 咗一個燈位，佢哋好耐冇喺日本揸車啊，都唔好話係真係有啲緊張。今日我哋第一個行程咧就係嚟呢間叫做 Good Day 嘅雜貨鋪，因為點解咧？上一次我嚟嘅時候咧，我買咗成篋狗狗嘅零食啊，係勁抵，勁多減價，所以咧我今次都要嚟酒店，即係溫泉旅館隔離呢一間叫做 Good Day 嘅嘢。一入到去啦，大家見到其實佢有好多嘢買，而且咧個佔地面積非常非常大，真係可以行1日都行唔晒啊！而且帶大家嚟呢個狗狗零食區，你哋睇下有幾多行？1行、2行、3行、4行、5啊、6啊，跟住7、8、9、10啊！哇，總共係有10行嘅寵物用品同零食咁多啊！仲有呢啲狗狗納豆啊、馬肉啊、鹿肉啊，仲有呢個國產黑毛和牛啊！真開心食嗰啲狗啊！我拍咗 IG 片㗎啦，你得閒去睇下啦。佢俾錢呢都係1萬 yen 咋，即係500蚊港紙就買咗咁多嘢啦，真係滿載而歸。好嘢，買2大袋，翻去啲狗狗就有得食啦，開心 ！Good day， 真係 good day。然之後揸咗10分鐘去到附近嘅 Aeon 大商場，因為要食嘢。我而家嚟到 Aeon Mall 啦，泊低架車，我驚冇位啊！我要食呢間好好食嘅迴轉壽司啊！佢個名就叫做百冠，都係用平板點餐，所以就唔使驚唔識日文。由最平嘅140 yen 到最貴嘅都係720 yen。啲嘢食終於嚟咗啦，即刻啤啤佢先。望落呢啲魚都非常新鮮好味啊！首先就呢個池魚，仲有秋刀魚，真係滿口都鮮味啊！拖羅啦、三文啦，再嚟多2碟，哇！點搞啊？呢個海膽呢，首先試下擺落口，睇個顏色呢已經好靚啦，食落口一啲都冇腥味，一啲都唔臭。你睇呢個蟹肉多到好似唔使錢咁啊！好滿足啊，成口都係蟹肉。食咗2 round 都唔夠，繼續叫啊！你睇呢個蛋黃日見三文魚呢個軍艦，哇！真係爆出嚟啊！仲有啲魷魚鬚咧，聽唔聽到啊？係脆㗎，最勁就係呢一個蟹湯啊，係成隻蟹啊都有晒喺度啊，成個麵豉湯索晒呢個蟹味，哇！鮮甜到嘔啊！你睇下我食咗幾多碟，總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我數唔到啦，你哋幫我數啦。你哋估下食咗咁多碟咧，總共要幾多錢埋單？係8000 yen 都唔使，即係唔使400蚊港紙啊！真係抵到爛啊！係時候出發，慢慢揸翻車上去啦。沿途翻上福岡嘅時候呢，我就再揾下有冇其他 Second Street 睇下有冇揾到我想要嘅嘢。其實咧呢件係好靚噶，不過呢，佢就唔係羽絨，所以呢，我就冇買到，覺得唔抵。但係事後睇翻剪片嘅時候呢，好後悔冇買到啊！唉，好可惜件衫唔係羽絨嚟啊，所以睇下一間。隔10分鐘又有另一間 Second Street 啦，再碰下運氣啦。嚟到咧，今次呢個旅程嘅第幾間啊？係咪第4間 Second Street 啦？已經唔知道有冇我要揾嘅嘢咧。呢間 Second Street 都算幾大間，不過揾到嘅獵物咧就係後話啦。首先呢一件咧就太長太厚啦，唔啱我嘅身形。另外揾到呢件 Earth Tone 嘅，但係咧佢着起上嚟咧真係太厚啦，有幾層啊，平時根本咧出街都着唔到。都係失望而回啊！我呢個尋找 North Face
黑色羽絨之類咧就完結啦，唔揾啦。呢個係命運，叫我慳翻啲錢，唔好使咁多錢。今日竟然落雨添，我哋差唔多上咗北少少嘅地方，去我哋下一個行程。而家嚟咗呢個 Hisayama 嘅一堆商店群啊，咁啊有啲 outlet 啊，有啲大嘅鋪頭啊，好似喺加拿大咁樣咧，好開心啊！你睇下幾大間 ABC 嘛，前面仲有間咩 Dog and Cat， 一陣間要去睇下。咁但係我哋今日咧最主要嚟咧，咁呢度就有個商場叫做咩 Torius 啦。但係其實最主要咧，我係要嚟我最中意嘅地方，一陣間大家就知道喺邊度啦。見唔見到啊？喺我眼前，喺我前面就係我最中意去嘅地方。推開道門 ，Yes Costco。大家會唔會覺得好奇怪啊？去到世界各地呢，其中一個行程一定會係 Costco， 但係因為呢個會帶俾我兒時喺加拿大嘅回憶啊，同埋呢入邊買啲嘢真係可以好抵，同埋最主要係要買嘢俾我啲狗狗啊嘛。日本嘅 Costco 呢，比起台灣呢，覺得更加整齊同埋企理啊，睇下幾乾淨幾大間。然之後呢，我就周圍去睇下有啲咩買啦。不過咧都唔好使太多錢啊，買啲嘢俾狗狗好過啦。幾靚嘅環保袋 ，Costco 噶。咁啊，佢即係原價888，而家減100，即係788 yen。咁啊，即係大約係40蚊港紙。國產雞賣俾狗狗2198 yen， 即係我啲數好差，即係100蚊度咧就有150 gram， 有4大袋，我一定要買俾我啲狗啊！買先 ，yes。哇！另外電子雞啊，仲有國產牛肉，呢個仲平啲添，1898 yen， 即係90蚊港紙。佢有幾多咧？就係800 gram， 就5袋嘅有。咁我啲狗一定好開心，買埋呢個 ，yes。爭啲 miss 咗呢一個狗狗嘅公仔，2248 yen， 即係都係110幾蚊。佢咧唔單止係啤啤紅洋娃娃可以攬住嚟發翻個好好嘅夢之外咧，佢咧仲要係咧，你睇下呢度，佢係咧入邊全部都係繩嚟噶，咁咧就會比較durable， 中文係咩唔記得啦，咁就會比較耐用啲咯。仲有你睇下有聲嘅，咁就買俾佢哋先。死啦，我個篋爆啦，唔好再睇啦，爸爸。去 Costco 一定要做嘅就梗係要試食啦。Costco 梗係要試飲試食，攞啲 Baileys 啊！另外咧，呢個好似香檳咁嘅嘢，哇！即刻 mix 酒添，白酒嚟嘅啫。呢個芝士條咧睇落好食，但係其實咧超級服啊！哇，唔得啊！呢隻唔好食，仲平過同我媽喺台灣見到嘅呢度。呢個大蝦沙律咧10幾蚊，20蚊都唔使啊！咁大盒你睇下，咁大盒喎。另外呢一個薯仔沙律咧98蚊，98蚊。嚟到壽司有32件，就係3980 yen， 即係4000 yen 嘅話，即係200蚊咯。200蚊芝士又咁樣樣，你哋覺得 O 唔 OK？你睇呢一兜，成兜大過我塊面嘅魚子，佢係5000幾 yen。仲有呢個秋刀魚啊，都幾好食嘅。不過呢，我就買唔到嘢食返香港啦。食多幾啖呢，就繼續 shopping。哇！見到呢個 Harry Potter 嘅朱古力定糖呢，好大張佢嗰個 ticket 啊，嗰個火車飛。仲有我細個好中意嘅鹹蛋超人，成日都塞㗎，係咪呢首歌啊？有冇唱錯蒙面超人啊？咁大個米奇6998，即係咧差唔多係350蚊港幣一個。好想買一個翻嚟俾 LEGO 玩啊！但係呢一個呢個篋加幾多錢都擺唔落去啦，唯有拎住佢哋兩個影張相打個卡就算啦。然之後我個 friend 啊，竟然叫我幫佢買呢個 Elsa 翻香港喎，我真係呆咗啊！真係要唱翻個 Let It Go Let It Go， 真係非常之無奈同埋尷尬咁樣擺喺我購物車上面。沿途咧大家都投以一個好奇嘅眼光，仲有一絲嘅微笑，唔知係咪偷笑。好啦 Elsa， 我要帶你翻香港啦，我要避開重重奇異嘅眼光，擺咗你架車度，然之後開車翻福岡。好啦，出發！唉 ，Second Street 買唔到嘢 ，Costco 收穫豐富。好啦，我哋要去下一個地方翻福岡。我哋嚟緊下集啊，仲會開箱福岡嘅 Ritz
Carlton 同埋福岡機場最新嘅貴賓室。如果中意呢類型嘅影片，觀眾記得 like share， 所以我哋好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多謝收睇《69生活日常》。